OK，嗱，今日咧，大家好，我係 Fanny 啦。咁啊，大家都應該識我噶啦。今日講咧就係講緊衰老個原因嘅。其實好多人咧覺得年紀大就會衰老啦。根本上而家呢個年代咧，啲人真係好後生，因為啲人越嚟越學識咗食得健康。咁我哋今日講呢個講座咧，其實大部分嘅資訊都係嚟自香港一個大學教授許志忠先生嘅講座嘅。咁我就喺裏邊攞咗一啲主題出嚟同大家分享下。咁點解人會衰老咧？其實當我哋喺 BB 仔嘅時候咧，你哋睇到哇，啲 BB 仔咧個面係脹卜卜啦，一條紋都冇啦，白雪雪，一粒斑都冇啦。然之後大咗之後咧，佢哋變咗少女，但係一到老咗咧，唔知點解，無論佢肥或者瘦都好咧，都有好多個坑紋喺個面啊！咁呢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哋冇咗骨膠原。咁我哋其實最重要嘅係因為佢哋食咗好多糖喺人生嘅過程，尤其是食糖嘅人咧，佢哋嘅蛋白會糖化，好似呢啲麵包咁，你睇到麵包做咗出嚟係白雪雪嘅噃。但係你一烘佢咧，佢就會變黑色啦。但係如果你食緊一啲有糖分嘅麵包，即係啲甜嘅包啊，或者甜嘅 cake 啊，烘完出嚟咧係比佢更加黑嘅。所以中意食糖嘅人咧，最後佢對個面係好多時都會有大黑斑喺度啦。年紀大咗，因為佢嘅身體咧已經處理唔到呢啲糖嘅大粒唔到呢啲糖啊。喺1977年，美國嘅食物金字塔咧做咗出嚟，就話俾啲人聽，叫我哋少油少鹽，多蔬果多蔬果啊，即係蔬菜同埋蔬果水果，又多碳水化合物。就係因為呢個金字塔經過咗40幾年之後嘅今日咧，喺美國竟然有241%嘅人係有糖尿病，係多咗2至8%嘅，比起以往。而肥胖症嘅人咧，竟然有150%喎，即係話俾大家聽咧，喺合乎體重標準嘅人喺北美洲只有1%。咁但係咧，佢哋就話哦，因為啲人唔做運動。咁但係唔係，係錯嘅。其實因為錯唔係錯喺啲人有冇做運動，係呢個金字塔錯啊。而糖化咧呢一樣嘢咧就好得意嘅，好多人以為我哋食糖先至有糖化，我都唔食糖，我又唔食糖，我冇糖化㗎應該。原來我哋每一日喺餐食嘅粥粉飯麵都係有糖喺裏邊。而呢啲粥粉飯麵咧，你估唔到，唔好以為係真係甜品先至係糖喎。原來一碗飯有19粒方糖，一碗麵係相等於18粒方糖。咁你可想而知，如果你每日都食一碗飯，咁 eventually 咧，你就會變咗大幾碼啦。嗱，醫學上邊好中意用老鼠嚟做實驗嘅，因為老鼠咧係好似人嘅腸胃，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我哋人咪就好似老鼠咁，乜都食咯，乜嘢垃圾都可以揦入個口嘅。咁佢哋做咗一個實驗，就係將100隻老鼠，將第一日頭嗰5日就餵佢食甜品食糖，後嗰5日就俾可卡因佢哋食。然之後將佢哋混淆，將可卡因同埋糖擺埋一齊，最後發覺去食糖嘅有96%老鼠去食糖，而只有4%嘅老鼠食可卡因。所以你哋可想而知呢個糖係 addictive 得幾緊要，好多人係冇辦法唔食糖嘅。以前咧我翻工咧有啲我喺銀行翻工嘅時候咧，佢哋嗰啲鬼妹啊，嗰啲佢哋好好笑噶。佢話唔得噶，我唔可以唔食朱古力，我冇辦法戒得啦朱古力。咁所以咧就仲大鑊過食可卡因嘅。咁係咪唔准食甜品咧？其實唔係嘅。
好靚嘅甜品，好好食嘅甜品，值得犧牲嘅甜品，咪食咯。但係如果一般嘅唔食就唔好食啦，唔係太好食，唔值得你犧牲嘅，咪唔好食咯。耐唔中食一次又唔會死嘅。唔淨止食甜品對身體唔好喎，有好多人就話：唉，我食肉，我淨係食瘦肉嘅啫，我唔食肥豬肉嘅。好多人都唔知道，原來每100 gram 嘅瘦肉，如果太瘦嘅瘦肉，其中係有54%會轉化去變成糖嘅喎。咁即係話，如果你食咗100 gram 全雞胸肉，你就食咗54%，即係54個 gram 嘅糖喺你嘅身體啦。所以有啲人咧就話減肥減肥，食雞胸減肥係一件錯事嚟嘅。而我哋咧做咗好多嘅統計，喺喺Hong Kong U 做咗好多嘅統計咧，就係發覺原來我哋年輕啲嘅人，譬如食咗幾多糖，我哋用呢一個 chart 去做咧，藍色嗰個咧就係後生嘅，黑色嗰個咧就係年紀大嘅。原來後生同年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哋喺年紀大家細嘅時候，大家都係差唔多噶。嗰個接收到糖分，但係越大咧，原來我哋就越接收唔到，我哋就會有得更加大嘅反應。如果你就咁食糖，你睇下喺第二個圖 B 嘅圖咧，就係話俾你聽，年紀大嘅佢就會飆升佢嘅糖分，係俾葡萄糖影響佢個反應嘅。到佢食 junk food 咧，就更加離譜啦。佢到好後生嘅時候食 junk food 咧，唔覺乜嘢嘅，但係到佢老嘅時候食 junk food 咧，呢個 junk food 就對佢傷害好大啦。因為佢哋已經冇辦法可以處理到呢啲叫做 processed food 嘅食物喺佢身體裏邊，又好得意嘅。如果我哋係講緊而家呢個科技冚唪唥都問 Google，乜嘢都係哥哥大神。但係如果你打油落去揾下，去 Google 打油，你會發覺咧，你見到嘅係精油啦，或者呢啲咩檸檬油啊，或者呢啲你見到呢啲先係油啊，你唔會見到花生油，又唔會見到菜油㗎喎，你有冇發覺啊？真係好奇怪㗎喎。咁同埋咧，我哋中國人嘅超級市場咧，就好多時都會有粟米油啊。嗰啲種子油啊、芥花籽油啊，原來種子油所有嘅種子本身都係有毒嘅。點解會咁講咧？好簡單啫。如果你係一隻動物，有隻老虎嚟咬你，你第一件事你就梗係走啦，走夾唔唞。但係如果你係一棵植物，有個植物有個動物想嚟咬你，你可以做乜嘢啊？你咪企咗俾人咬咯。所以咧，佢哋天生種子裏邊咧係一種毒素喺度嘅。咁任何嘅動物先啦，唔好講人啊。啲動物話去食一個植物，佢食完之後咧，佢會唔舒服噶，因為佢個種子會令到佢哋唔舒服。咁佢哋就下次咪唔食咯。呢個就係佢哋個自己保護自己個功能嚟嘅。咁好簡單啫。如果你係一隻動物，就算你係一個人，你無端端走埋去偷啲粟米食，食完之後你肚餓，食親你都肚餓，下一次你見到粟米唔食噶啦嘛。呢個就係佢哋點去保護自己啦。OK，原來而家喺超級市場上邊嘅油啊，係有46種嘅含致癌物質喺裏邊啊。咁你哋見到啲人咧，越嚟越多病，越嚟越多人有癌症。咁呢個就係因為食咗好多呢啲咁樣嘅有雜質、有致癌物質喺嗰個超級市場賣嘅油裏邊。咁啲人咧仲要揀油係點揀嘅咧？哎呀，呢樽係2026年、2025年就到期啦。呢樽好啊，呢樽抵，呢樽2027年，起碼可以擺多2年啊嘛。咁咪即係仲多啲嘅防腐劑喺裏邊咯。我哋千方百計都避食呢啲咁樣嘅 chemical 嘅嘢，咁你去食呢啲種子油，同埋喺超級市場買嘅油，佢哋點解可以4年都咁晶瑩剔透咧？就係因為裏邊有好多防腐劑咯。
所以種子油係唔應該食嘅。咁我揀油點樣揀呢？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油呢係有一個燃燒點嘅，而呢啲油呢，越高溫燃燒點，佢就越健康。因為所有嘅油，如果佢喺個鑊裏邊出咗煙，佢就氧化咗，氧化咗佢就會帶俾你自由基，同埋可以令到你有反式脂肪，佢就變成反式脂肪。呢啲係冇益嘅嘢嚟嘅。咁乜嘢係最高溫呢？其實喺市面上面暫時椰子油都係冠軍嚟嘅，只有椰子油佢係可以200幾度嘅燃燒點，咁佢哋冇反式脂肪咯，食嘅過程裏邊。但係好多人都係俾人呃緊，哎呀椰子油話食咗咧又會高膽固醇啊咁。咁呢集唔係講膽固醇，我就唔多講啦。咁而橄欖油都係好油嚟嘅，不過橄欖油只係可以要嚟撈沙律食。另外一隻翻炸嘅炸橄欖油咧係可以煮餸嘅，但係好多人都分唔到嘅，因為橄欖油嘅嗰個燃燒點咧係57度嘅。如果你用橄欖油嚟煮嘢，你一落鑊嗰啲油就會變煙噶啦。所以咧喺香港你見到啲人咧，哇，中意食鑊氣啊，係咪啊？邊間有鑊氣，你去到大排檔見到佢倒嗰個油落去咧，一定係菜油咧，因為平啊嘛，一倒落去就成浸煙出嚟。咁成浸煙咧，不但食嗰個有問題，連聞嗰個都會 cause 鼻咽癌，所以香港有好多鼻咽癌嘅個案噶。咁而椰子油除咗佢係高溫燃燒點之外咧，佢裏邊仲有一個最珍貴嘅叫做月桂酸。佢個月桂酸係可以將自由基趕走嘅，吓，好神奇嘅。所以嗰啲自由基見到月桂酸咧，撞到佢咧，佢自己會爆死嘅，即係自己自爆而死啊！咁啊，又講下膽固醇啦。講到健康膽固醇呢樣嘢，啲人聽到咧就好驚㗎，就哇好多膽固醇啊！哇呢啲膽固醇咧又會塞你血管啊！其實呢啲全部都係講大話嘅。其實我哋人咧本身係需要膽固醇，膽固醇亦都唔係食落個肚㗎噃。原來膽固醇所有嘅膽固醇都係邊度做啊？知唔知？有冇人答？嗱，答到有獎品嘅，有冇人答到啊？有冇人話俾我聽膽固醇係邊個做㗎？冇肝，sorry，肝肝做嘅，冇錯啦，Florence。咁你知唔知佢肝點解要做膽固醇啊？唔知，有冇人知啊？呢個係一個好好笑嘅題話嚟嘅。好啦，你個肝做膽固醇，不如我話俾你聽啦。因為你嘅身體有嘢發炎啊，你個肝就會做啲膽固醇出嚟，同你打炎症，打你嘅身體嘅發炎，去令你嘅身體唔好發炎。呢個就係個膽固醇個功能。我唔知點解啲人咁驚膽固醇。我哋人嘅身體裏邊嘅膽固醇最多喺邊度？知唔知道啊？喺個腦啊！你睇下呢個腦咧係人腦嚟，唔係豬腦嚟嘅。但係咧佢好似一個豬腦喎。豬腦咧就係好類似一個咁嘅嘢，但係佢個網住佢噶嘛。嗰個膽固醇就係要做呢個芒住呢一個嘢，你先變成一個細胞。即係話佢係要嚟做細胞膜嘅。膽固醇做細胞膜，膽固醇可以幫你打你嘅炎症，幫你修復你嘅身體。所以膽固醇係好嘢嚟嘅喎。至於點解啲人又話有高膽固醇啊？今日唔係講膽固醇，我唔講太多啦。我哋呢啲膽固醇係叫做必須脂肪酸。我哋食油有必須脂肪酸，膽固醇係必須脂肪酸。而呢啲膽固醇令到呢啲老人家，你知唔知道呢兩隻咩嚟噶？呢個係一個人嘅腦嘅平切面啊！即係話將咁樣切啊，唔知你睇唔睇到我呢度？喺呢一度切啊，喺個眼打平咁切咗佢，就見到原來一個完整嘅腦咧係好似喺左邊寫住 normal 嗰個，但係隔籬嗰個係有 Alzheimer，即係有老人痴呆症。你會發覺
原來佢個腦有一忽膽固醇係唔見咗嘅。如果你哋不停咁樣用驚膽固醇，又要食膽固醇藥，咁你就會有呢一個可能性發生，會唔見咗一忽嘅時候，就變咗係老人痴呆啦。其實咧，我哋嘅身體好聰明。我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健康呢？唔係可以食膽固醇藥嘅，只要我哋嘅染色體唔好破壞。我哋人係有個端體有 DNA，我呢個端體係要嚟保護 DNA。呢一個嘅染色體就好似一條鞋帶咁，佢個端體呢，就係呢一個，睇唔睇到啊？呢一個就好似類似嗰個鞋帶嘅頭呢，佢有啲嘢喺度幫佢紮住咗去保護佢，呢個就係佢端體啦。而呢啲端體呢，係可以令到我哋個細胞強壯，佢係幫你將一啲老化咗嘅細胞帶走。當你裏邊個 DNA 好，你做到幹細胞。咁佢就會將你所有嘅壞咗或者死咗嘅細胞、唔愛嘅細胞、用完嘅細胞，就幫佢帶咗出體外，而裏邊就會再生長一個新嘅細胞出嚟。咁而呢啲炎症，你見到老人家好多時咧，哇腰骨痛啦、手痛啦、背痛啦，總之邊度都痛噶啦。老人家好中意咁揼下揼下，呢度又痛啊，嗰度又唔知點解痛啊咁。咁就係因為佢哋嘅老化細胞冇辦法趕出體內、體外，咁佢哋就會有呢啲痛症。其實呢啲痛症就嚟自佢裏邊嘅身體發炎。咁如果你冇膽固醇，膽固醇唔夠，咁你咪繼續痛咯。膽固醇夠嘅，咪出嚟打咗佢呢啲炎症，修復咗佢嘅身體啦。咁我哋明白幹細胞咧係好難做出嚟嘅，你嘅身體其實可以做出嚟嘅，但係好多人都唔知，原來仲有一樣嘢仲勁過幹細胞嘅，佢個名叫做谷胱甘肽。呢一啲幹細胞點樣？如果我哋年紀老咗，係唔係唔可以修復咧？係咪可以老化咗之後，我哋永遠都係會好似呢一個婆婆咁，中下中下，係咪個個都會病咧？其實而家唔係噶啦，其實係可以修復嘅。我哋只要保存我哋嘅線粒體，我哋要強化我哋個幹細胞，因為線粒體每一次製造嘅時候，由32變64，64變128，咁咧就係有好後生嘅時候會做到，年紀大咗之後咧。佢哋如果幹細胞唔夠，佢哋可能由2開始，2變4，4變8，36，64咁樣去做咧，就有排都做唔到嘅。所以如果想線粒體健康，想可以令我哋嘅身體所有嘅嘢可以做到多啲 ATP，幫助我哋做緊好嘅膽固醇，所謂好嘅膽固醇嗱，都係嗰句，我唔講太多噶啦，因為膽固醇係另外一樣嘢嚟嘅。第日有機會我會同你哋講，咁咧就係做多啲運動，配合埋陽光，你就可以做到你嘅線粒體噶啦，做到線幹細胞噶啦。運動加陽光要加光合作用咧，都係好有技巧噶喎。首先我哋要明白，我哋要嘅係紅光。咩係紅光咧？朝頭早嘅太陽喺11點前，最好11點、10點半、11點之前嘅太陽光，我哋叫做紅光。睇電視機嗰啲叫做藍光。呢啲藍光咧，睇咗望得多咧，令你個人會眼瞓嘅，同埋會傷害我哋嘅眼睛。如果你熄晒啲燈去睇電視，晚晚喺度煲劇集，熄晒啲燈煲咧，遲早你會機會咧係有青光眼，或者好快脆有白內障，因為呢啲藍光係直接入咗我哋嘅眼裏邊咧，你係冇辦法可以醫治嘅。呢啲青光眼咧係入咗去冇辦法醫治嘅，你記住。所以我自己咧有時夜晚都會睇下劇集嘅，但係我一定着咗盞燈先睇嘅，咁我就冇吸收個藍光得咁緊要。如果紅光就唔怕吸收喎，藍光就盡量少啦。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食嘢啦，喺我哋飲食健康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環節。
同埋飲食健康。咩叫飲食健康呢？好多人以為食齋就健康啦。其實呢，我哋一向都俾人呃咗。其實我哋身體需要好多油，我哋需要好多有營養嘅食品。咩叫有營養食品啊？所有嘅食物都唔應該被處理過，所以我哋食嘅係 whole food。咩叫 whole food 啦？買肉食肉就唔該買肉食，就唔係牛肉乾。買菜就唔係咩嗰啲有啲菜啊，薯片嘅菜啊，嗰啲唔係菜嚟嘅咯。嗰啲唔 define as 食物，佢哋落咗去嘅嘢，令到佢脆卜卜嘅嘢，搣開喺超市場一搣開個袋就食得嘅嘢，嗰啲全部係經過處理嘅食物，都冇乜好處。嗰啲叫做 junk food 啦。點解會俾人講叫做 junk food 咧？因為食咗落去佢係變垃圾，而事關我哋嘅身體係 detect 唔到嘅，叫做 junk food。detect 唔到咁點算咧？佢就會喺你嘅身體裏邊咧，好快咁做一份油，一嚿油啊，包住咗佢認為唔係食物嘅，你哋食咗落去嘅嘢，包住咗咧就擺埋一邊。所以擺去邊啊？我哋成身嘅肌肉擺唔到啲咩嘅，最多位擺咪喺個肚墩咯。個肚墩冇嘢保護噶嘛，喺呢個位咁啊擺啦，擺下一嚿，擺下一嚿。所以中意食 junk food 嘅人，你見到個肚腩咧，就一日一日長大，中間就越嚟越厚，咁啊變咗一個好中厚嘅人啦。好似呢啲蔬菜全部都係好嘅蔬菜，但係如果佢哋要落農藥或者用嗰啲催生嘅化學劑，咁佢哋咪變咗冇質素咯。所以點解我哋人類千方百計話要避開呢啲 chemical 嘅嘢？點解要食 organic 嘅嘢？就因為唔想食到農藥或者一啲唔應該食嘅嘢咯。咁芝士啊、雞蛋啊呢啲全部都係 whole food 嚟嘅。OK。咁食咗呢啲咧，對身體好，心臟好啦。但係有啲嘢係唔應該食嘅喎，例如有 chemical 嘅嘢啦，有糖啦，白砂糖啦，因為白砂糖係好毒嘅，好 addictive 嘅，令到你嘅身體好壞嘅。好高油，即係好高溫嘅煎炸嘢，例如薯條啊，都唔係什麼好東西啦。一啲 pizza 直情搣開個袋就可以，而家好犀利，雞蛋都搣開個袋食啊！我都從來唔敢買，我見到都好驚。擘開個袋就可以食嗰隻雞蛋，我真係覺得佢裏邊唔知擺咗啲乜嘢落去。去超級市場好多呢啲零食。最後一個 tips 咧，就係話好多人其實做咗個實驗㗎，喺科學，即係喺醫學上面做咗個實驗，就係究竟你玩咗有個 game 嘅，佢哋就係你每人 download 咗個 game，每一次食嘢你就撳一撳，每一次你攞嘢食你就撳一撳。佢哋經過咗呢個咧，發覺咧，原來我哋香港人啊，每一日係食18小時嘢啊，所以啲人咧係非常之唔健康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推舉緊一樣嘢咧，就係叫唔好食咁多嘢。原來唔好食得咁多嘢，對我哋身體先健康㗎喎。以前嘅一日三餐，少食三餐，咩少食多餐已經 out 㗎啦。而家係16個小時唔好食嘢，將你所有嘅嘢累晒喺8小時食，其實係咪好難呢？唔難㗎，只要你個晚餐早啲食。例如你如果6點鐘食咗晚餐，跟住唔好再食嘢啦，至到瞓覺，瞓醒一覺 skip 咗個早餐，12點之後，咁你就可以食埋你個晏晝飯啦。咁你要食啲好闊好豐富嘅嘢，咁你就係之後你就等夜晚再6點你先再食，咁你就喺within8個鐘頭裏邊食晒你人嗰日要食嘅嘢，係食乜嘢都得嘅。咁你會發覺頭2個月之後呢，你會發覺身體健康咗，你驗身你發覺你嘅驗身報告好咗，你發覺你冇咗多餘嘅脂肪，甚至乎會生咗好多肌肉。咁呢啲呢，就係最後少少嘅 tips。希望今日呢一個 presentation 大家喜歡呢啲健康嘅食物，我係特登俾多個圖你睇。咁其實而家都唔使我講噶啦，邊啲係健康嘅嘢，邊啲係唔健康嘅嘢，咁你記低。雞啊、雞蛋啊、檸檬啊、薯仔啊、魚啊，呢啲咪食物咯。Beef 嘅 snack 咪唔係食物咯。處理嗰個漢堡包炸嗰個嘢做出嚟嘅咩糖環角仔餅乾嗰啲都係唔健康嘅食物。咁就希望大家以後注意下。OK。
多謝大家。